家好，今日想大家一齊分享呢就係 Anson Lo 啦。咁 Anson Lo 呢嗰日我就買咗啦，咁我嗰日買咗，咁就喺置樂嗰度，即係唔係上鋪啦，即係第二度啦，係啊，咁就拍一條片分享下啦，咁就打開俾大家啦。咁係麥當勞 S， 因為太耐啦，嗰啲係嗰啲好似係嗰啲2013年㗎啦，咁今年未出住啦，咪就拍咗呢份嘢啦。咁咧打開嚟睇下啦，咁就有個心心啦，咁佢就有 QR code 啦，都係差唔多㗎啦。咁唔使打開㗎啦，已經得好少嘢㗎咋，係咩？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到第二幅啦，喺幅咧係有貼咗一張紙嘅，咁但係咧好似就好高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就係後有 S 嘅，不過好似係2023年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就快啲去買啦，不過好似唔係喺置樂，就係唔係喺第二間，真係唔係喺上鋪，即係好似總之喺置樂，但係唔係喺上鋪咯。咁就有兩張，咁仲有一份咧係伊頓嘅，不過伊頓咧我唔攞住啦，因為伊頓多幾日就要再拍啦。咁就咁今日咧就唔使打開噶啦，因為打開咧佢真係會睇到，同埋會即係會知道嘅，係啊。咁都幾靚嘅。俾大家睇下啦，好靚，係打籃球。呢個最慘係呢個好高咯，我想講，呢個好高咯。咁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咧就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啦同埋分享啦，可以分享俾人哋出去啦，係啦。咁鍾意條片俾個 like 啦、subscribe啦同埋訂閱啊，隔離有個鐘仔嘅。咁我哋下次片見啦，拜拜，新年快樂！